做咩？跳舞咋陰公？唔想打呢隻，唔知點解唔想打嗰隻。唔知點解唔係好想打嗰隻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wing wing。呢個開頭並唔代表事實嘅全部啊！我只想講我嘅直覺真係太準啦。呢一場麻雀，我一個唔小心又打咗個第一名啦。呢一局三娘教子係下家強烈要求噶，因為佢唔信邪。OK， 睇翻呢一場嘅第一鋪，碰一隻，再等碰隻入隻叫糊。哇，好啊！如果唔係，我會嬲啊，係啊，打錯咗嘅嗰隻係。哎呀，走唔甩嘅。做乜嘢啊？我仲喺度做緊對輯對。一張叫糊啦，死對白可以碰啦。嚟住張，跟住啦。可以碰啊，朋友。入隻紅中，咁就留對碰，因為第一鋪我係想飛紅中噶。只要有人打俾我碰，我就飛啦。結果自己摸砍二索喎，唔理，照飛。截我，截咯，一點都不怕。因為最近真係好似有個魔咒一樣，食頭糊嘅呢都輸得苦。OK， 嚟個暗降。截咯，食頭糊你弊啦，你食頭糊。OK， 下家食咗頭糊啦。就正如我頭先所講，佢今日輸得好壯烈啊！一家輸三家。OK， 睇第二鋪。想體驗同款紅中麻雀，點擊視頻左下角高高馬將。家鄉麻雀裏面嘅約居面就有同款玩法啦。哎呀，碰走我2萬添，咁我都碰。而家再入隻牌叫糊。誒，2萬翻轉頭喎，叫糊500萬。好的，上家。OK， 5萬，正張2隻馬，7隻馬細咗啲咯。接住第三鋪。誒，老闆早晨，第一張牌就有得降喎。早拍早享受。誒，打俾人碰。差啲打錯一隻。咁我都打咯。唔使錢㗎。打咗啦。黐線㗎。入隻綠銅，我就想拆晒啲卡窿留對子。轉手嚟隻4索，真係激死我啦！唔要。OK， 碰隻呢度打5銅就唔蝕張咯。再等碰隻叫糊。好，呢隻6索打得靚，碰咗隻紅中俾我叫糊。下家摸紅中已經自摸啦。呢度呢，我第一時間係想打6銅，但係我唔知點解，總係覺得6銅會放降喎。你真係咁嚟喎，真係一對眼。結果轉手嚟8銅，真係激死我啦！不過呢，其實如果我頭先打6銅，呢隻8銅唔會係我摸㗎。中8隻啊，不過我唔知打呢隻會唔會有人碰，或者居然呢隻有喎，因為嗰隻牌未見過。聽到我原視頻講乜嘢啦翻嚟。OK， 紅中自摸，中10隻。哇！真係我頭先就係覺得唔想打6銅啊，覺唔覺得？哇！好彩咋〜點個關注再走啦！